嚟日本成日喺度介紹藥房，男人都好悶㗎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介紹7究竟有啲咩好買返酒店打發時間嘅。咁我就住喺京王酒店，有個好處，7就喺酒店入面，仲要24小時開嘅。對於我喺三藩市返嚟又拖唔到 jet lag 嘅人咧，係非常之友好㗎。而家係朝頭早4點啊，老公未起身呢，我就落咗去買咗2條黑胡椒香腸啦，同埋呢個重點推介七仔牌嘅札幌粗拉麵嗱，就係呢碗深啡色到黑色呢一碗最好食嘅，食到咁多個。咁之後呢，我哋上返去6個杯麵食啲生果啦。嗱，呢個蜜瓜同哈密瓜呢，就係我早一日呢喺我爹橋小田急百貨嗰度買嘅，700yen一盒。1800yen有3盒，邊度係小田急？認住呢個樣。咁同埋買咗呢一個白土牌，都係7嘅品牌雪條啦，係超級好食，係裏邊流心嘅。另外買多咗一條西瓜雪條俾我先生啦。打開嚟睇下先，嗱，係好氹到小朋友開心㗎。佢仲要有啲朱古力一粒粒咧，係喺度扮西瓜子咁樣嘅。嗱，食咗一啖，但係我個人覺得咧。我食過都係7好食啲，因為佢西瓜味有啲假。嗱，呢個白土味見到透心，裏邊呢就係流心嚟嘅，係超級好食。我每次嚟呢，夏天都係出唔同味，我試過係有出葡萄味嘅。俾多次大家睇個樣啦，我臨走嗰日有菠蘿味啊，不過冇影到。嚟啦，就係呢碗拉麵啦，拉麵勁粗啊，同埋好彈啊！料係非常之足嘅，不過呢，我即係沖拉麵嗰時呢，就確實冇影到俾大家睇，因為我先生非常之餓。嗱，裏邊呢係有筍啦，同埋好多肉碎，同埋佢做到好足㗎，佢係有大葱係響裏邊嘅，所以呢味道係非常之濃郁嘅。嗱，今日終於嚟到呢個西瓜味啊，正啊，簡直就係我先生又喺度瞓緊晏覺啦，所以我又衝落去買啦。咁我除此之外咧，就買咗個芝士腸粒啦，同埋一隻溫泉蛋，同埋一罐酒嘅。日本人真係好鬼有心思嘅，做條雪條硬係要做到係西瓜嗰個樣啊，正啊！又係流心啦，食到中間嗰陣時，佢係好有西瓜味嘅。比起頭先嗰個唔係7品牌嗰個咧，我覺得係真實少少嘅。頭先嗰支三角形真係氹到小朋友開心嘅啫，即係有啲假嘅嗰啲味道。咁佢個底呢，就類似青蘋果味嘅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嘗試啦。大概7至8蚊港紙一支咁樣啦，一條雪條啦。咁呢個9度嘅檸檬味燒灼啦，佢哋叫做。咁我就唔建議普通人去買嘅，有5度同7度你都可以試，9度係我呢啲女中豪傑嚟飲嘅啫。咁呢一個芝士腸啦，我哋打開嚟試下啦，我特登攞咗隻碟倒開嚟俾大家睇下究竟係咩樣嘅。有幾多粒呢？2、4、5、6、7粒芝士腸。啊！呢個唔食得㗎，千祈唔好小朋友自己搞啦。咁就係硬硬地，因為佢係本身放喺雪櫃嗰度㗎。咬落去唔係咁好咯，即係好似啲芝士蛋糕嘅感覺啦。可能佢都係俾你返去酒店嗰度用微波爐熱下咁樣啦嚇。咁我哋放埋一邊先，我哋拆開個溫泉蛋睇下先。佢係有分開全熟蛋或者呢一隻溫泉蛋嘅。咁啊，分別好似係100yen定85yen，100yen嘅應該係冇咁貴嘅。咁打開嚟睇下先啦。其實都唔算好大隻嘅，即係佢唔係大型蛋嚟㗎。咁啊喺度拆緊蛋嘅同時咧，介紹下呢一間京王酒店。點解我每次嚟都係比較中意偏向住喺呢一間呢？呢間酒店房呢，其實南館啊，我住緊呢一間有得望富士山啦，同埋係有成27個 meter square 咁大嘅。仲要呢，每一間房裏邊咧，嗱，如果我揀親南館呢，佢都係有個茶幾，好似我而家喺度食緊飯啦，仲有一個 L 字嘅 sofa 啦，同埋有一張凳嘅。拆開。哇，正啊！呢隻蛋睇唔睇到啊？有少少流心喎，我自己煮都冇咁靚啊！食一啖先。味道係已經有少少鹹鹹地嘅鹽味㗎啦，所以你係唔需要再加豉油或者係啲咩落去㗎啦。
如果你係叫 Uber Eats 嘅外賣呢，你順便加呢隻蛋落去都 OK 嘅。哼，話咁咪又嚟試第二個口味啦，又係7品牌，叫做火頭唔知乜嘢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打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佢又有一粒梅啦、魚片啦，同埋又係筍啊。咁有一包液體嘅醬油啦，有粉啦，同埋勁啊！呢個有埋片豬肉喺度添啊！咁啊，留意翻啦，提一提大家食杯麵，如果唔食牛嘅話，小心咧。佢雖然可能係呢啲豬肉咁樣湯底嘅，佢可能韓國嗰啲咧係有牛骨髓提煉出嚟嗰包粉啊。嗱，沖好咗啦，咁咧都係比較偏粗嘅拉麵，同埋咧夾起嚟咧都係有彈性噶啦。嗱，塊豬肉咧都係有喺度嘅，完完整整，好開心，都係有啲筍啦，同埋呢一個即係好 typical 嘅日本魚片啊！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試一啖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麵質咧都係一樣維持緊水準嘅，只不過咧佢係冇頭先札幌拉麵嗰個湯底咁濃烈啦，因為始終呢個係豬骨再加鹽味啊。而拉麵咧係偏向有翻啲啲咁堆堆，其實如果你唔係成日食嘅話咧，我估你都分唔出呢一碗同頭先嗰碗嗰啲麵質有啲咩分別。蛋味係頭先嗰碗比較重少少，呢個咧係有啲似白拉麵咁嘅感覺嘅，但係都係非常之好食嗱。記得女士們咧，同埋男士應該都好夠飽，因為佢料太足啦。嗱，認住呢個樣啦，如果大家想試嘅，都係7品牌。呢一罐啤酒呢，我見我朋友啦，我影完其實個零禮拜香港已經有啦，所以啤酒嘅話我都覺得啊，其實香港人都幾幸福嘅，即係咩都有得賣，好快手已經有噶啦。呢隻金牌係好清甜嘅，不過記住呢個酒精度係成5.5% 㗎。嗱，我另外咧都嗌過啲 Uber Eats 嘅，但係確實真係冇頭先咁好味啦，因為嚟到已經攤凍咗啦，同埋拉麵放翻落個湯，雖然係好滾啊，但係已經冇乜彈性，同埋吸唔到啲湯底啊。咁今集介紹係咁多先啦，記得留意我下一集睇雙膊手啦，記得 subscribe 同 share 俾你個 friend 啦，拜拜。